介紹一下啦嚇，阿 Andrew 先啦。咁 Andrew 就係恒基兆業地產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同埋首席財務總監，亦都係中華煤氣有限公司嘅非執行董事。咁馮生亦都係保險業監管局非執行董事、會計及財務匯報局嘅非執行董事、銀行業複核審裁處嘅成員，亦都係推動黃金市場發展工作小組成員。咁同埋亦都係香港恒生大學嘅兼任教授嚟嘅啊。咁喺度好再次歡迎 Andrew 今日嚟到恒生大學。嗱，咁啊，大家都理解啦，話香港真係好似未經歷過一個咁長時間嘅經濟上嘅挑戰啊，一啲嘅障礙。咁亦都遇到好多全世界嘅一啲嘅轉變啦，包括係 AI 啊，好多地緣嘅政治嘅因素啊，特別最近Trump 上台啊，咁亦都內地咧，亦都係有啲嘅調整啦。咁所以咧一定係好多嘅嘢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嘅。咁陣間咧，我哋首先邀請Andrew 咧係做一個簡單嘅佢自己咧做咗啲PowerPoint 啊，咁講講佢自己一啲嘅見解。咁然後咧，我同佢都有啲傾偈啦嚇。咁或者Andrew 最近你都好多嘢留意啦，亦都係睇到咧，即係個轉變都好大啊！最近係個波動都比較大。係好啊。咁好唔好？我哋就先請Andrew 咧係同我哋做一個分享。咁一陣間我同佢有啲傾偈咧，然後咧一陣間好多時間咧俾大家去，希望足夠時間去提問。咁咧網上嘅朋友咧，可以喺個 chat room 度打入嚟嘅。咁咧就現場嘅朋友間可以咧舉手可以俾你去現場提問。咁當然啦，盡量都係精簡就即係盡量係把你嘅問題或者係一啲回應咧係都簡單啲多啲人可以利用到一間問答嘅環節。咁之前咧我都收到一啲特別好多同學咧都提咗啲問題有啲關於係國際層面，有啲關於香港嘅層面市場嘅問題，亦都好多咧同個人嘅未來發展揾工去嗰個生涯規劃同埋咧係個人嘅投資咧，都係好多嘢想問Andrew 嘅。好，咁好唔好？我先交俾Andrew 先。多謝校長。咁今日我就好開心啦嚇，咁就覺得即係好 honour 啦嚟到。咁其實即係校長就冇介紹我，最重要嘅就係我最長嘅工就喺恒生銀行度過嘅嚇，即係我喺恒生銀行做咗11年啦，咁喺匯豐做咗6年啦。咁我今日嚟到就即係好榮幸啦。咁第一就係嚟到 Sir Q 嘅教學大樓啦，亦嚟我直接老闆嘅我直接老闆嘅會議廳啦嚇，咁所以我好開心啊。咁係咯，咁我講下即係根據你俾我嘅指示咧，咁我先講下2025到2029嘅經濟展望啦嚇，即係太長又唔好啦，咁太短就係我哋講Trump 2.0啦嚇。咁 Trump 2.0我諗大家都呢幾個禮拜都睇到好多新聞啦。咁前2日即係同烏克蘭個總統澤連斯基嗰個對話，如果大家有睇嘅就非常之精彩啦嚇，即係一個實質嘅肥皂劇嚟嘅，即係好 interesting 啦嚇。咁亦都係即係咁而家咧，其實基本上咧喺一個投資界咧，或者而家睇投行大部分嘅第一句嘅説話咧，就最中意講就係 The only certainty is uncertainty 即係不確定就係唯一嘅確定。即係呢個好多啲投行咧，而家出報告咧，先出呢句仲正過免責聲明啦嚇，因為即係 uncertain 大家都冇辦法咁我哋其實今次睇咧，就我自己個人到今日嚟睇咧，佢個 uncertainty 咧，即係佢個不確定最大嘅問題就係，就算你 compare with Trump 1.0都爭好遠嘅。Trump 2.0咧同 Trump 1.0咧係幾大嘅分別嚟嘅添。又到今日為止，當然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生意人背景啦，咁大家都覺得佢傾向做交易啦嚇，咁佢成日都係講佢做交易啦。但係個問題就係佢今次嗰個內閣咧同Trump 1.0係好唔同。Trump 1.0咧係都仲好多係共和黨留低嘅政客喺度，但係你 Trump 2.0咧基本上都係佢啲忠實嘅盟友啦。咁同埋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就係佢今次最精彩嘅咧，亦都係
係咪精彩唔知啊？即係最難應付咧，就係從來即係我做嘢咁耐都未見過一個內閣咧係有11個 billionaire 嘅啊！即係佢其實內閣入邊咧有11個本身係億萬富翁嚟嘅，咁佢一定係啊！即係好多人都講美國咧就基本上嗰個政治嘅政客係二流人嚟嘅啫，一流人就係金融啊，即係不嬲都係咁講嘢啫。佢有11個咧 billionaire 喺佢個內閣度。咁啊，所以就呢個咧就即係好特別啦嚇。咁同埋佢變咗咧，你見佢嗰個佢對於以前美國嘅政治嘅一啲傳統嘅手法咧，佢完全唔同啦嚇。即係佢出牌又唔係冇章法嘅，但係佢個章法都係嚟自佢哋呢個係金融精英集團或者有錢人嘅集團啦嚇。咁所以佢即係要估佢做咩，即係比較困難啦。咁同埋話即係。中國而家最擔心我哋嘅經濟，最擔心就係佢同我哋打金融戰啦。咁我睇金融戰佢就真係幾常諷嘅，因為佢呢班人佢個財長係一個 hedge fund，即係個對沖基金嘅精英。咁嗰個商務部長咧係全世界最大嗰間做 bond 嘅 broker 嘅 CEO，即係 Cantor Fitzgerald 嘅 CEO。咁啊，再加上 Elon Musk 啊嗰啲，咁佢基本上係喺金融方面係真係好強啦嚇。咁同埋佢亦都係睇到而家咧。佢都不受傳統理論或者國際慣例去受限嘅。咁當然佢即係 America First 啊，好清晰嘅。咁但係講笑咁講係，到底係 American First 啊，因為佢嗰11個 billion 加 Trump 嘅 interest first 咧就即係都值得商榷嘅。咁當然啦，好多 uncertainty 咧，即係好多不確定咧，就嚟自關稅啦，係咪？今日又同即係中國又係即係同佢關稅度，大家都係交戰㗎啦嚇，貿易戰啦。咁個通脹，咁當初啲人就覺得佢好似好清晰，係好會帶嚟好高嘅通脹啊，令到但係似乎咧佢嗰個 tariff 咧嗰個關稅引動通脹嘅嗰個關稅咧又好不定喎嚇。佢今日加你25%，可能聽日又話延遲啊。又可能聽日取消啊，咁樣變咗係咪關稅一定係帶嚟一個好大嘅通脹咧？就好難講。咁所以頭先你都同我講過啦，咁利息就變咗好無定向風啦。初 Trump 最後嗰陣時，啲人估會今年會減4次息啦嚇，都香港非常之渴望或者需要減息啦。咁而家係咪減到最多？而家好多人都係講1次啦，係咪好夾嗰啲都係講緊2次啦，甚至有啲比較鷹嘅講過今年第4季可能要加翻咯。咁但係呢啲我又覺得我係冇決定嘅，因為佢基本上就係好多不確定性嘅因素存在咗。咁你話而家係咪真係一定加或者一定減都言之尚早啦。不過你睇3月即係今次或者下次議息減息個機會就好細啦。佢而家出嘅數據咧都係唔係指向有減息嘅。咁佢經濟係咪有隱憂咧？咁當然咁多 uncertainty 就一定會隱憂。咁但係到今日嚟講，佢個經濟都係個底都係幾厚。你睇翻即係佢唔係出現一啲佢嘅就業數據啊，或者佢啲公司都係賺到好多錢。跟住我都睇佢，即係頭先你講嗰個減息啦，咁當然而家都諗住係可能減多1-2次啊，喺今年年底之前啦。咁再長啲難講啲。但係我突然諗起，成日都睇報紙啦，我其實都唔係好肯定，究竟而家嗰個即係 monetary 嘅 policy 係聯邦儲備局話事定係 Trump 話事？嗱，到今日嚟講咧，我自己或者我睇翻即係市場啲分析咧，都係覺得鮑主席咧都仲話緊事嘅，因為同埋你睇翻財長阿 Benson 啱啱講嘅嘢咧，佢都係講佢唔係好執着於短息，佢最緊要10年嗰個國債唔好升得多。咁佢已經係比當初啲人估阿 Trump 上場就會炒咗阿鮑啊，或者逼阿鮑減息咧，又似乎今日嚟講個信息冇佢對聯邦儲備局嗰個直接嘅壓力就唔係咁大嘅。咁佢都第一佢講咗佢睇10年國債啦，咁所以即係我哋喺市場嘅人士就睇到嗰陣時息曲線即刻拉平咗啦嚇，咁即係10年國債落翻啲，咁前邊咧就減息嗰個即係當初都會以為阿 Trump 好似上屆咁逼阿鮑即刻減息噶嘛，咁又冇出現到啦嚇，咁所以就嗰個情況又唔係咁唔似啊，即係 Trump 而家
好多矛頭啊，暫時仲未指向個拋咯，可以今日嚟講啊。咁當然 uncertain 嘅，咁就出年佢俾唔俾佢炒唔炒佢魷魚又另計啊。咁到時係咪換個好夾嘅又大家都唔知咧。咁但係雖然講咗好多好似好 uncertain 啊咁樣啊，係咪好市場好擔心咧咁樣？其實市場咧作為即係真正嘅市場人士咧，佢哋又未必咁唔中意呢啲不確定嘅，不確定即係有波幅，有波幅先揾到食啊！即係所以金融市場嘅人咧，又未必係唔中意呢啲波幅嘅嚇，因為波幅大，你可能就有機會啊嘛嚇。即係如果你成日好 flat 嘅，或者嗰個預測性好高嘅，咁一早啲息都跌晒啦，你又冇乜空間去玩㗎。咁所以其實市場係好多人係喜歡波幅嘅嚇。咁講翻，其實而家當然除咗話美國之外咧，我哋都好擔心咧，呢個即係貿易戰啊，或者對中國嘅影響啊，或者對香港嘅影響啊。咁首先講下咧，雖然啊美國咧，即係而家都其實講咗第三任啦，其實拜登都係去全球化嘅，即係基本上都係希望壓制到中國嘅，即係我哋作為香港人或者我哋作為中國人，我哋都即係個方向都會覺得佢係想壓制中國嘅增長過速啦嚇。咁呢個就係咁去全球化，由全球化變去全球化，同埋嗰個應該係再全球化，唔係再全球化嚇，應該係再字嘅，可能我打拼音打錯咗嚇。再次個再去全球化，就係我覺得咧，因為去全球化咧，對好多人嚟講，可能對中國或者對香港個經濟咧就悲觀啲嘅嚇。咁但係我嘅睇法咧就去全球化嘅初階咧就係應該悲觀啲嘅，但係而家我哋已經去到咧去全球化同埋再全球化嘅中間，所以咧又唔需要咁悲觀嘅。因為如果我哋睇翻咧，其實美國對全球嘅貿易嘅佔比咧係下降緊嘅啊，咁咧但係全球嘅貿易量咧係增加緊嘅。咁當然美國喺而家 Trump 咁樣嘅 tariff 嘅政策之下咧，可能佢對全球嘅貿易嘅佔比會繼續下降啊。咁但係中國咧仍然係保持到咧係作為全球製造業嘅佔比最大嘅國家啦，佢都上升到35%。咁亦都出現咗咧係中國或者其他國家咧，美國係去全球化嘅政策之下咧，大家都要揾出路。咁似乎咧係都揾到一啲替補嘅出路嘅，包括咧嗱，當然而家大家都唔以美國為主要嘅標的啦。咁啊 BRICS 啦，金磚國家又自己會搞翻個自己自由貿易圈啦，或者東盟，其實東盟而家咧同中國嘅貿易係已經超過咗美國，亦都係超過埋歐洲啦。而家中國最大嘅 trading counterparty 就已經係東盟啦嚇。咁啊，又亦都有啲亞太區嘅貿易組織啦。咁同埋我哋或者其他好多國家都好積極咁，大家簽嗰個貿易自由貿易協議啦，去填補大家輸出美國嗰個，因為以前美國實際上係全世界消費大國啦，咁都係向美國輸出嘅多嘅嚇。咁當然而家亦都係講緊，雖然話去全球化，咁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cess 啦，咁又有 reshoring 啦，即係由中國唔係由中國一個做晒啦，咁啊去第二啲地方做啦嚇。咁譬如話中國好多廠都要洗白，咁啊喺越南啊、柬埔寨啊、泰國啊都會開啲廠啦，甚至而家好似我哋啲 EV 咧，我哋啲電車都要歐洲開廠啦。咁 onshoring 啦，咁有啲就翻去自己本土喺本土開廠啦。咁當美國又唔係好，暫時都唔係好歡迎中國嘅EV 啊或者其他嘅去到開廠啦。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去東歐啊、去西歐啊開，即係去歐洲開廠啊。咁 nearshoring 就話好多咧譬如而家又有出現變化啦。本應我哋大量去拉丁啊、去墨西哥開廠咧，都可以運去美國嘅。咁而家美國又好似 nearshoring 都唔係好滯啦，咁去要 onshoring 咁樣。咁但係咧呢啲咧都係幫到全球嗰個喺美國帶動嘅去全球化之中咧，係又嚟翻一次再全球化嘅。咁大家都係而家越嚟越都講咧，都係邊人如果你睇翻中國過去嗰幾年嘅出口數字啊，或者好似話製造業啊，因為我哋個 supply chain 實在係太勁啦，個供應鏈，所以而家大家都係講緊中國加一，就多過話完全離開中國嗰個，好少人講噶啦嚇。中國加一咧係似乎係最多人講咁。
當然因為你亦都係喺而家咁多講呢個國家安全咁咧，如果100%係靠中國出口啊，如果中國唔賣俾你，或者中國好似當時 Covid 咁樣令到生產停頓，亦都係有個風險喺度嘅。咁即係中國加一咧，係而家似乎係一個主流嚟啊。咁對中國嚟講，亦都唔係太壞嘅。咁其實中國加一好，或者 reshoring 好，或者 nearshoring 好，其實好多都係中國公司出去嘅。即係其實都係中國公司咧，都係繼續賺到錢嘅。只問題係對中國嘅就業就要有啲壓力啦嚇。咁呢個就係中國喺全球供應鏈個地位咧，似乎都唔係話即係好太擔心啦。跟住我想問一問咧，即係啱啱講到呢個 point 咧，咁阿 Trump 就話即係恢復翻傳統能源啊，石化能源。咁當然好多考量啦，亦都係想恢復翻製造業，甚至係將 iPhone 翻去美國砌機啊，請一大班工人。其實我都諗唔明啦，即係佢嘅核心嘅 margin 都喺嗰啲科技啊、IP 啊，最核心嘅嘢。其實佢點樣計呢數？我諗短期嗰啲即係關稅都係啲通脹已經好容易消化，但係長期，如果我哋話即係競爭優勢，咁佢點樣計呢盤數咧？你講得啱啦，其實大部分人都覺得佢冇計過呢盤數嘅啊。咁係第一，可能係一個口號嚟，因為佢都攞咗好多工人嘅票啦，係嘛？咁由嚟州嗰啲票咧，主要都係一啲 manufacturing 嘅基地啦。啊，咁佢起碼佢都要係喺佢上台之後應酬下嗰啲佢嘅 voters 啊，選民。實際上，所以大家都覺得唔係好現實嘅，就係因為即係美國嘅勞工實際上係太貴啦，啊，咁亦都係舉例，譬如話 TSMC 想開個廠，其實佢哋啲工人咧，平時都唔係做呢啲嘢嘅嚇，即係其實美國嘅工人就算有翻工業，都係做翻好輕工業嘅，就唔係做呢啲要你入去嗰個semiconductor 個廠度啊，要着住件衫8小時連廁所都唔去得嗰啲，佢哋真係唔做慣嘅嚇。咁所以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咪真係咁 realistic 咧？就都要需要時間先可以 prove。即係當然，美國再工業化係一個理想嚟嘅嚇。咁你全部外判晒，你空洞化咗，其實美國都係呢個理想係一個理想嚟咯。如果做得到，佢就係都幾偉大嘅。即係對我嚟講，因為其實佢空洞化亦都係。見到佢工業空洞化，實際上都好多問題啦，俾中國 overtake 佢好多嘢啊。譬如話你而家你見佢做隻航空母艦都做唔到咁樣啊，啲螺絲都冇生產咁係有咁嘅需要，但係做唔做得到咧？條數就短期做得到都好 painful 啊。咁當然你見佢而家又逼緊 TSMC 要去美國生產啊咁樣，係我諗佢係有一定程度上係 serious 嘅，但係。數字上咧，我又唔覺得佢會即係佢會喺短期內會見到功效啦。而且如果短期內見到功效嗰個都好 painful 嘅嚇，即係嗰個通脹啊嗰啲係好 painful 啦嚇。咁好啦，咁啊講到話美國而家去全球化，希望即係壓制住中國嘅高速成長啊。咁當然美國喺科技上做咗好多嘢，大家睇報紙都睇到啦，即係 chips 唔賣俾你啊，光刻機唔準你用。咁但係我哋最近就即係都好振奮人心啦嚇。咁華為喺個手機度突破咗啦，前年。咁啊當然如果我諗大家都會玩過 DeepSeek 㗎啦最近嚇。咁其實喺一個小院高牆政策即係圍到我哋科技上咧，似乎我哋最近都係突破到嘅。咁呢個都好重要，因為過去嗰10幾個月，我哋都實際上香港都係見到咧係國內咧就係。大家都講一個問題，到底係咪國進民退咧？即係國企就越嚟佔個市場嘅比例越嚟越大咧，佔比民企咧就係退緊咁樣啦。咁當然呢個係咪政策咧就人見人殊啦。咁但係過去一段時間咧，民企咧係個信心係低落嘅嚇。咁但係自從華為同埋 DeepSeek 咧突破咗一啲科技之後咧，都係振奮人心啊！或者我哋都見到一啲民營企業咧。係肯再投資，咁再投資係好重要啦。咁啊，當然我哋有啲突破啦，同埋而家都睇到原來 H20嘅芯片
都可以做到 只以為只有 H100芯片做到嘅嘢啊。咁呢啲都係一啲係對我哋可以睇翻好少少中國同埋香港嘅經濟啦，同埋喺人心方面啦。咁當然我哋仍然睇到香港嘅經濟嘅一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我哋係從前係太依賴股市，同埋好依賴 IPO。咁咧股市同 IPO 呢個問題咧，就係話美國嘅長期 pension fund 咧，其實一直香港咧係食四方塊。咁咧基本上集資方就係中國嘅企業就嚟香港上市，咁但係投資方咧主要都係美國主導嘅長期基金。咁美國長期基金咧，實際上都係呢幾年咧，由Trump 1.0開始咧，已經開始慢慢係受限制啦。咁就唔買得香港好多股票啦。咁變咗咧，就集資方係依然存在，但係投資方咧係尤其是長期基金咧，真係縮小咗嘅嚇。咁美國嘅長期基金可以今日嚟講咧，你都係大部分都未翻嚟。咁呢個係變咗係香港係嗰個 IPO 市場係失去咗一啲平衡。咁所以令到咧係香港其實可能比中國咧喺呢個貿易戰啊，或者中美嘅金融戰入面咧，嗰個壓力可能比內地，因為內地始終有製造業啊，有好大嘅內需市場啊，咁去平衡一啲啦嚇。咁所以香港過去幾年咧都係壓力會比較大。咁但係我哋隨住今年有個 IPO 好翻啲啦，亦都見到嚇。咁希望下兩個禮拜嚇嗰隻好勁嘅嗰隻電池股咧，就會帶來呢啲新嘅希望啦，係嘛？咁即係香港又陸陸續續，譬如我哋做，咁我而家做嗰行啊，當然我做呢行好膚淺啦。咁啊，如果係睇翻，其實陸陸續續都有啲曙光嘅。除咗 IPO 之外咧，其實香港都唔使即係太過灰嘅，因為最近即係買廣告啦，我哋嗰啲中環啲租啲樓都好翻啲啦嚇。咁啊，因為咧好多對沖基金咧都係嚟香港擴充嘅，即係當然長期嘅基金仍然有壓力嘅。咁但係見到咧都唔係話所有人都唔嚟啦，譬如話中東啊、東盟啊，好多開翻香港開嘅家族辦公室啊，都係多咗嘅嚇。咁同埋過去18個月度咧，其實活躍嘅對沖基金喺香港都揾到錢嘅，即係喺香港做日本啊、做印度啊，或者做香港啊啲用以量數嚟做交易嘅對沖基金咧，都係揾到食嘅。咁啊，所以慢慢咧，我哋都見到係香港都係有啲唔同嘅類型嘅基金咧，另類基金啦，即係長期美國嘅退休基金仲未見到翻嚟啦。咁但係陸續做唔同類型嘅金融機構都係喺香港開始擴張翻啲啊。咁所以又唔使睇，即係唔係咁灰嘅嚇。咁啊，短期就我覺得即係香港有啲曙光走出嚟咯。以香港個經濟嚟講，我就咁睇啦。咁同埋香港政府都開始做一啲 diversification， 或者多元化啦。咁頭先你都介紹過啦，我對實體黃金交易就比較樂觀嘅。呢個市場可能香港比較易起步。咁當然 LME 翻嚟做埋其他貴金屬咧，亦都係股票之外一個出路嘅。因為中國實際上而家係好多有色金屬嘅主要嘅用家，或者係製造業係用好多啦，好多貴金屬我哋都應該有話語權。咁呢都香港都仲有啲潛質嘅。同埋而家嗰個相對香港嗰個股市，好多人都話仲係偏平嘅，即係其實而家係抵買，仲有一個咁嘅位喺度啦。包括即係內地，相對美國而家都係偏即係比較貴同高嘅。呢個係咪一個位嚟？同埋有一段時間。作為一個炒家咧嚇，我就覺得短線係 OK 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嗱？即係而家有幾個好短線嘅因素啦。當然啊，袁生可以發短線嚟講，如果係睇翻一個短線嚟講咧，香港有幾樣嘢啦，係嘛？即係大家都講緊呢兩個月咧，呢自從 DeepSeek 之後咧，好多投行都要出報告，都係要話要再評估中港嘅科技股個 valuation 啦嚇，個估值係咪太低啦嚇？因為而家既然你 H20都做到啦，咁啊個 potential 大好多啦嚇。咁要重估一啲價值啦，第一。
第二咧就係、其實個市場嚟講，我作為一個即係市場嘅即係參與者嚟講咧，你都會覺得呢幾年咧，實際上成個市咧係側埋一邊，就係誒對美國嘅 high tech 嘅配置係好多，即係我哋又叫 overweight 咗美國係好多，但係 underweight 咗中港嘅科技股亦都好多。咁好多對沖基金咧，佢根本係沽空咗添。咁喺一個重估價值嘅時候咧，好多人要拆倉嘅其實。咁咪即係 long US tech 就 short 咗中港 tech 嗰啲咧，佢基本上就要 reverse 個 position。咁都係有一個變咗咧，係中港股咧係有一個 tech 股咧係一個需求，即係要買翻平盤嘅需求，係支持住個短線嘅支持點啦。我就咁睇就短線係，而且咧而家都開始講咧，因為過去過去兩三年其實全世界嘅錢咧都去晒美國嘅，但係而家開始咧自從 DeepSeek 開始啊，或者俄烏戰爭咧開始，好似有啲和平嘅傾向咧，咁個市場就覺得唔係所有錢都要去美國啊，咁所以我都呢度講到咧，其實而家開始咧，大家都覺得歐洲都跌咗2年啊，其實除咗我哋中港股有反彈之外，其實歐洲股都彈翻10幾個 percent 啊，最近嚟講咧，所以而家短期嚟講，美股咧就唔係一個單一嘅吸資市場嘅，其實好多國家都係好多投行啊，都會而家係會講應該 re-weight 中國同埋歐洲一啲個別嘅股，因為嗱，如果你烏克蘭重建咧，咁歐洲一啲重工業股就都應該可以睇下嘅，因為你重建需要好多 construction 啊，好多建設，呢啲都係有啲即係有啲前景啦，開始可以咁講，同埋即係你早嗰輪咁歐洲就實際上烏克蘭又打緊，底下中東又打緊，你歐洲就嗰個灰好多嘅，咁而家係有少少曙光，咁所以而家係講緊短線嚟講咧，譬如話未來，我同意你嘅睇法嘅，即係短線嚟講，中港股係有個支持點嚟㗎。你見譬如話尋日美國大跌，香港今日都有少少升勢嘅，咁即係短期內係有個支持點啦。咁當然好多投行仲係睇好日本啊、印度啊，咁同埋驚高通脹同埋地緣政治咧，其實黃金都係一個好多人嘅配置嘅，因為其實你都睇到好多央行咧，佢又唔係全去美元化，但係佢都係想唔揸咁多美元嘅情況之後咧，好多央行都係持有黃金，所以黃金嘅需求咧都喺度啦。咁虛擬貨幣咧就唔係我嘅專長嚟㗎，不過即係如果就算你中意玩虛擬貨幣咧，或者係啲同學仔去中意玩下咧，咁我覺得虛擬貨幣係 OK 㗎。不過我仍然視佢為一個投機嘅媒體，我唔媒介啦嚇。我又唔會覺得佢係一個長期持有嘅媒介嚟嘅，因為你又唔敢擺好多錢入去嚇你，咁你如果擺得好少，你又要成日望住佢，又唔係好即係唔好值得啦。咁所以我覺得佢係 OK 嘅，不過咧我就視佢為一個短線投機嘅工具多啲。咁當然長期嘅配置咧，以美元嚟講，美元未來我即係覺得未來5年10年，你都好難見到美元唔係主流嘅貨幣嚟嘅啊。咁所以咧，中長期嚟講，美股、美元、美國債券同埋黃金咧，都應該係主要投資嘅標的嚟啊。即係都係呢個配置度，你都即係你話短線可能會減持啲美股啊，追翻啲中港股啊，追翻啲歐洲咁，但係你又好難話我睇唔到有人話可以完全揸美股。因為佢始終係個 market cap 係全世界最大啦，佢個活力始終都係喺度。美國個金融市場嗰個體制係絕對領先嘅，咁我覺得係即係多元配置，你長期就好少話完全冇美元資產，我又好難咁樣。咁咧就你投機同投資咧就係咁啊，當然其實投機同投資咧都係自己呃自己嘅啫嚇。你衰咗嗰啲咪變咗投資咯，係嘛？即係你 good 買咗聽日升嘅，你又投機啦，你即刻收翻出去。其實投機與投資係自己俾自己一個心態上嘅即係其實好多所謂投資嘅本咧都係潛咗水嘅嘢嚟嘅，包括我自己都係咁啊，即係你有時如果升得好快，你又好難話3日賣咗，咁3日賣咗你或者1個月內賣咗，你係咪覺得自己係投資定投機啊？咁嘅即係對我嚟講就係投機嚟嘅。咁當然投機咧，亦都係包括咗我又唔係話好
反對人哋做 gearing 嘅，即係做 leverage 嘅，其實賺得最盡咧，你都係要做啲 gearing 嘅。你冇債咧，其實冇債你就好難賺到大錢嘅嚇。即係尤其是當然而家高息就減債係好重要啦嚇。咁但係你話以前你由2008到2016厘嘅，你都買債券唔做啲 premium financing 嘅，即係唔做啲 gearing 嘅，咁你就蝕底咗啦，係嘛？你買個債券6厘嘅，咁你做埋 gearing，做40%gearing，你變咗10幾厘，咁又何樂而不為咧？所以 gearing 係一種有知識下嘅選擇嚟嘅嚇，咁所以有 gearing 咧就我又唔反對。係你頭先講 gearing，我啱啱諗起，其實好多呢啲嘅基金經理或者係公司去做呢啲 gearing，其實佢一樣喺個 risk premium 度計咗落去，係啊，係咪？係啊，同埋有 gearing 咧，其實你個人個 discipline 就要好重要嘅嚇，即係即係你個人你係要好有規律嘅，你要輸得起嘅，你要肯止蝕嘅人，因為有 gearing 咧就即係你放大咗幾倍噶嘛，即係所以咧，如果你自己係一個冇原則啊，又覺得自己啊唔捨得止蝕嘅人咧，就係你性格上唔適合 gearing 啊。咁但係咁當然你會個回報就冇有 gearing 嘅人咁高啦。咁同埋做對沖基金嗰啲咧，佢都你投資落去，你都預咗佢係 gearing 嘅，都係啲，所以即係你證監會嘅產品有 gearing嗰啲都係變咗高風險產品。咁呢個就係理財咧就唔同咯喎，理財咧就應該就係考慮個人情況多啲嘅嚇，即係投機或者投資咧，基本上嗰啲錢咧係 more affordable 嘅，即係你輸得起嘅錢嚟嘅理論上。但係理財嘅錢咧就係可能與你個人嘅情況就息息相關嘅嚇，即係譬如話舉例，你早幾年你喺內地咁，你理財咁你領唔到層樓出嚟，連太太都娶唔到啦，係咪？即係冇樓冇老婆咁啊理財咧就係即係要同自己個人嘅生命階段係掛鈎咯。我覺得理財呢方面，咁就考慮自己個人嘅需要啊，同埋即係隨住唔同嘅人生嘅階段咧，理財嘅產品啊、配對啊、承受嘅風險咧都係唔同嘅。咁樣咧，呢度我想即係同啲同學仔講啊，唔好同我講咧話，我而家都冇錢，我使乜理財啊？係咪？即係你冇錢唔代表你唔要理財喎。理財唔係由有錢嗰日開始嘅。咁如果你係富二代，你係富三代，我恭喜你啦，你當然要理財啦。咁但係其實理財係由同學仔開始嘅，因為咧，我認為理財咧係第一，你千祈唔好咧畢業嗰陣時，除咗 student loan 之外咧。一畢業已經 credit card 周身債，其實你周身債你就係負理財啦已經啊，所以理財係由不負消費債開始嘅，我認啊，即係你唔好買，因為你投資失敗，你都仲有個希望噶嘛，你會贏噶嘛，投資失敗或者你但係咧你碌爆卡買嘢咧，你就係會有回報噶嘛，你投資失敗你本應係有個回報嘅期望噶嘛，咁所以咧。其實理財嘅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唔好係負一啲係冇回報嘅債啊，即係使咗仲要揾嚟填冚嘅債咧，就盡量要有 discipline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理財嘅開始嚟嘅，我覺得。咁你有呢樣嘢，你先開始會有積蓄啦，係咪？咁你個理財嘅基礎就係你要搣甩一啲咧，成日要即係當你尤其是即係同學仔，當然今日希望你淨係得 student loan 啦，咁同埋你。啱啱做嘢嗰幾年咧，其實我有一年都經歷過，哇！真係一出糧就找卡數啦，咁啊，即係都好大問題啦，係嘛？咁啊唔會有即係一出糧就係找卡數咁啊唔係幾好啦嚇。咁呢個係壞習慣嚟嘅，不過我好快 cut 咗㗎啦呢個啊啊咁呢個就盡量唔好啦嚇，呢個壞習慣千祈唔好啦。咁同埋可能嗱，你今日都要好似讀恒生咁樣咧即係都係應該要注意理財嘅喎，因為我哋好多同學咧，咁當然即係當然我喺恒生嘅時候，我都食咗你好多 intern 嘅，其實係即係多謝即係我哋每年都請好多 intern 啦，恒生嘅同學就即係都幾幸福嘅即係能夠嚟我哋，即係我哋請咗好多 intern 啦，咁我當然恒生嘅同學亦都有佢個人之處啦，通常都比較乖又做得比較耐咁我哋都係即係 good experience 嘅，即係
恒生嘅同學我都一直都推薦嘅嚇啊。即係咁你變咗可能好多同學咧，既然暑假有暑期工咧，都可能喺啲金融機構做過啦，咁佢哋變咗入行可能做理財個機會都大咯嚇。咁所以由而家開始咧，學習理財係好嘅啊。咁你當然我知道恒生嘅同學揾工係特別易啦，係嘛？你個 employment rate 好高啦，恭喜啦嚇！咁啊，校長、老師、領導有方啦嚇。咁但係咧，我覺得理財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嚇，即係但係理財咧，除咗知識，其實所謂理財，除咗知識水準之外咧，其實你自己如果嚟做呢行咧，其實你嘅除工作能力咧，係包括你嘅態度啦、你嘅操守啦，同埋你嘅人緣咧，係呢啲都係令到你將來有冇錢嘅嚇。即係你其實譬如話，我哋恒生點解以前一直即係你都寫咗本書啦，係咪？咁我都好有幸，你都問過我啦嚇，你訪問過我哋嘅恒生 experience 咧。其實恒生嘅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成功嘅因素就係我哋嘅同事係令到客戶覺得放心、信心，佢嘅服務同埋佢覺得我哋嘅同事係個操守啊、個服務嘅態度，令到佢覺得我哋嘅操守係好嘅啊，佢信得過我哋。咁其實除咗你識講到天花龍鳳啊，或者你炒嘢好叻啊咁樣咧，其實你個操守咧都係對於你做財富管理呢個行業咧係好重要嘅。同埋你肯唔肯？你唔好一嚟啊同我講 sell 嘢啊，咁即係最緊要你得，我會覺得你係咪關心我都好重要。咁我覺得老祖宗咧老祖宗家族就係留到呢啲好好嘅嘢俾恒生大學同埋恒生銀行咧，都係有呢個啦。咁啲同學仔應該都係要除咗喺度求知識之外咧，都要即係花啲時間學習下，即係我哋老祖宗嗰個做人同埋即係處事啊個態度嘅。點解可以咁成功，係成為香港最大嘅本地銀行咧？佢有一定嘅因素嘅。咁好啦，咁我講最後呢啲俾啲同學嘅，其實而家 AI 嘅極速速變咧，係又講到咧係好多行業咧或者工種咧職位咧都會充滿變數嘅。咁係咪咁擔心咧？咁樣如果你睇我啱啱嚟之前，真係都做咗啲功課嘅。我就睇咗，我尋晚同埋前晚我就睇咗 DeepSeek 咧，認為咧佢唔可以取替嘅工種咧，我又唔係好同意嘅。佢又覺得嗱，第一唔可以取替嘅工種咧就係醫生，尤其是做 surgeon 即係劏人嗰啲。咁佢覺得呢個係比較穩定嘅行業啦。第二就係心理醫生，又係好大嘅比較穩定嘅行業啦。佢又覺得即係做呢個物理治療師同埋做按摩師又係取替唔到嘅行業啦。咁似乎佢又覺得金融入邊咧有好多職位可以取替嘅咁樣嚇。咁但係我覺得唔重要嘅，唔重要嘅嚇。咁但係因為咧，其實到今時今日咧係太多變化啦，所以大家咧喺大學時代咧，除咗你讀咗你自己嘅專業之外咧，最緊要咧就係盡量咧係擴闊你自己嘅視野同埋你嘅知識嘅層面。咁咧，所以咧，其實譬如話你而家今日如果你係做投資，尤其是譬如話2017年咧，2017嗰陣時，哇！你淨係諗住你淨係讀 econ 嗰啲 analyst 咧，你就輸晒嘅，因為你冇讀過政治咧，你完全唔了解其實阿 Trump 係做啲咩嘢咧，佢點解會咁做咧？你純粹以為中國俾翻啲著數佢咧，佢就會 compromise 噶啦。咁原來唔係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咧，其實你一個真正嘅分析員咧，你好嘅分析員佢都要識經濟、政治、歷史嚇。咁同埋咧，譬如哇，好在而家我就即係離開咗行業啦。如果唔係以我嗰個以前嘅讀書嘅水平咧，即係我而家做 trader 都好辛苦嘅，即係未必掂啊。因為而家咧，其實你除咗你以前嘅傳統智慧啊、交易之外咧，其實而家好多大家都係用 coin 嚟 trade 嘅，用 AI 嚟 trade 噶啦。咁我哋以前又主要用市場心理嚟 trade 嘅啫，即係大家捉下大家係咪一面倒睇個數據，哇！呢個數據會通脹啊，咁啊大家沽債券啊，
買美金咁樣嘅啫嘛。咁但係而家好多係 AI 程式啊、量數啊嗰啲，所以你讀乜你都 cover 唔到所有嘅嘢嘅，你一定係要自己咧係除咗自己嘅選科之外咧，係要擴大你嘅層面嘅嚇。咁當然就即係等於話做到老學到老啦。咁所以其實選科已經唔係咁重要嘅，最緊要你係有適應能力咯。我覺得就係咁啦。即係俾啲同學仔咧，就係除咗你話你讀自己嗰科之外咧，擴闊自己嘅視野，同埋你個態度係最重要啦嚇。你人緣係好重要嘅。咁我中意我點解人緣好重要咧？就做嘢咧，千祈唔好一出嚟就同人講，哇！呢個 job description 我淨係做呢啲嘢喎，咁你又真係你自己就蝕底嘅，因為咧你啲上司好啲同事好塞埋啲嘢唔係你做嘅俾你做啊，其實係益你因為你先學得多嘢，所以咧唔好計較，即係尤其是喺學習時代咧，人哋塞嘢俾你做咧就益你嘅。咁同埋咧，亦更多機會咧係做到呢個觀察咯。多謝校長。OK 啊，多謝Andrew 雖然話時間都唔係好長咧，但係都有個好精辟嘅一個基本嘅一個講解下而家個市場嘅變化啦，同埋咧我哋而家點樣去面對投資市場嘅一啲嘅針對性嘅一啲嘅方向。咁我亦都好同意啦，即係Andrew 講啦，我諗而家讀書咧，特別恒生大學咧，都係一個所謂博雅加專業嘅教育模式啊。除咗係有專業嘅知識技能之外咧，都係一個比較廣闊啲嘅，特別咧係一個人民嘅視野啊，對政治啊、社會啊，特別人咧，好多時我哋都係有一個關懷去開始啊。咁 Andrew 亦都俾我印象啦，識佢咁多年啦，當然啦，我都知道佢以前都好大壓力啊，又做過即係 trader，又做過炒房啊，咁做過商業銀行啊，而家喺即係一個好大嘅地產公司裏面工作。咁其實我都想理解咧，即係話咧，我哋如果睇市場喺一個經濟體，咁最近財政司咧都提到啦，就係話最壞嘅時候已經差唔多到底噶啦咁Andrew 俾我嘅印象咧都係好正能量嘅，同埋咧佢係好真實嘅，佢講嗰啲嘢，佢唔會收埋啲嘢嘅。咁所以即係你覺得係咪已經見到底嚟？我覺得最壞嘅時間應該過去啦即係因為你唔會壞得過 Covid 啊，同埋即係嗰個即係而家嗰個當然President Trump 咧同中國嗰個貿易戰啊，或者其他嘅即係大家嘅即係交往咧，我又唔可以覺得中美其實中美嘅競爭咧應該仲一個好長時間啦，分鐘5到10年嘅競爭啦即係好簡單嚟講，就係即係我個人嘅好個人嘅判斷啦。美國如果你睇翻佢一直都係話係其他國家唔可以超過 GDP 嘅60%到70%啦。如果你睇到佢對付日本啊，或者對付歐羅歐元區即係成為歐元區，佢基本上有一個係佢嘅國家利益嚟嘅呢個，即係有一個似乎廣場協議。如果睇翻當日本個 GDP 去到美國嘅70%，佢就要你升值升到你個經濟唔掂為止啦咁呢個都係睇翻歷史都係咁啦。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話要中國永遠係 GDP 唔會超越佢，或者唔會到去70%以上，咁其實中國就呢個係我唔覺得中國有咩可以 compromise 就可以妥協啦。因為你實際上你係即係好簡單講，你13億人，你而家係12,000蚊 income per capita， 咁美國係3億人係咪？好似咁上下啦。咁如果我哋到個 income per capita 去到2萬，咁只係都好少康喎。其實美國 income per capita 好似4萬幾嘅，咁我哋去到2萬都唔得，咁好難喎。即係要我哋唔可以 improve，即係增加 income per capita 又好似冇乜理由啊。咁呢個係大家國與國之間對國家利益嘅出發點係有個幾大嘅矛盾喺度咯。我覺得所以中美嘅競爭係有一比較長時期咯。咁我所以呢個係一個比較長期嘅負面因素，但係似乎已經即係除非好特別啦，有啲好不明即係 uncertainty 啦。咁但係短線嚟講，似乎香港已經消化咗大部分呢個因素喎。咁同埋頭先Andrew 都講啦，Trump 出牌係好難估啊。
咁如果真係估到佢出牌嗰個嘅紋路咧，其實就容易啲啊。但係真係我哋每一日睇都有好多你預想唔到嘅嘢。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就算話美國優先都好啦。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好似頭先你提到一個好嘅契機啦。我諗喺香港又好，內地又好咧，其實都係一個機會去做翻自己一啲結構性嘅調整啊。係啊，即係唔好太依賴美國嘅市場，亦都唔好即係話過分依賴一啲即係外資，亦都係一個機會咧去調整翻自己內部嗰個嘅結構啦，更加係平衡到啦。咁同埋就算我哋講緊係雖然而家外資係流入內地同埋香港咧，似乎都係少咗嘅。咁正好咧，頭先你提到就係我哋唔好淨係睇一兩個大嘅市場嘅資金，可能而家可能喺東盟啊，喺一帶一路咧，都係啲商機嚟。係其實即係我哋自己 experience 啦，即係譬如我哋喺中東咧都，我哋自己尤其是煤氣公司嗰邊啦，嗰啲新能源咧喺中東都唔錯嘅嚇，即係譬如話 Aramco 亞美石油都入咗股我哋自己第日一間公司個電池啦，咁我哋做啲乾淨嘅飛機油都 OK 嘅，咁即係所以唔係太依賴單一，即係香港唔可以太即係我哋以前個結構，因為太即係其實我哋以前嗰個主要嘅功用咧，對國家亦都係咧，香港就係中方就係一個集資方，歐美嘅基金公司咧，長期基金公司就係一個投資方，咁呢個方程真係 work 咗好耐嘅，咁而家開始唔係咁 work，咁我哋要適應咯，咁譬如話即係中東又有錢啊，佢都即係我哋而家好似頭先咁講，我哋喺呢個去全球化之後，再全球化，中國都做得好好啦，係嘛？我哋同拉美啊，同 Global South 啊，同中東咧，都係我哋一個好好嘅多元化咯。咁香港就喺呢方面就真係要找緊啦嚇，即係譬如話我哋其實實際上我哋都有啲短板嘅，我哋個金融市場係一個 Anglo-Saxon，即係所謂英美嘅金融制度啦。其實我哋好似博雅教育咁啊好啲啊。而家我哋嗱，譬如好多問題就係我哋其實香港好少 Islamic financing，即係伊斯蘭金融我哋專才好少啦。咁或者過去呢十幾年咧，一係就好似你哋咁讀經濟啦，一係讀醫啦。其實我哋已經好少人讀人文科學啦。我哋而家其實講西班牙話啊，即係或者冇講俄語或者中東語，我哋其實好少人再讀呢啲嘢咧。咁而家譬如拉美。拉丁美洲同中國都好熱啦，係嘛？咁我哋都同智利買好多銅啦。但係我哋香港其實呢啲人才會比較缺乏啦。你去到拉丁美洲唔識講西班牙話、葡萄牙話咁樣，咁即係香港都要一節人才方面都要調整嘅嚇。但係亦都好多機會俾同學嘅其實。亦都我哋頭先提到啦，即係當然而家香港一個持續嘅赤字啦，大家都係覺得係點樣開源節流啊？咁呢度都係一段時間去即係做翻好多嘅調整啦。咁另外你頭先提到話嗰個行業嘅結構，而家嚟講都係香港都係比較單一㗎，都係金融啊、地產啊、貿易啊、專業服務啊。咁旅遊都係比較即係嗰個貢獻同埋嗰個即係效益咧，都唔係真係咁大。或者我想問一問咧，就係當然而家我哋每年都抌好多錢落去做長遠科技嘅即係基建啊，但係有啲人都話你喂，咁我又睇唔到，特別私營部門都睇唔到嗰個嘅效益。咁亦都好多嘅人才，亦都因為香港太單一，去讀完工程、讀完大數據、讀好多理科，亦都未必喺香港去揾到一啲同佢相關學科嘅工作啊。咁其實政府亦都講到咧，就係話我哋一方面係要節流亦都要開源，但係長遠嘅投資亦都係關乎到未來嗰個經濟發展嘅。或者針對科技嗰方面咧，你自己點睇咧？究竟嗰啲回報係點樣？真係一般市民，就算私人嘅其他嘅行業，係睇到嗰個回報？呢個係好難解決嘅問題。就算你睇翻政府講，佢都話，即係未來呢一屆，佢哋都係話，就算成功，科技都唔會佔到 GDP 嘅10%，係咪？即係佢投咁多落去，但係佢已經講咗話，佢唔會佔到 GDP 7到10%。
咁同個整體金融嗰個嗰個貢獻咧係相差好遠嘅。不過你唔做又唔得啊。不過嗱，即係咁講，普通大眾咧就好難話大家都受惠到嘅。但係咧科技咧係會令一啲有 vision 同埋叻嘅同學咧會富起來嘅，係咪？你都有個 GoGoVan 啦，係嘛？即係又即係其實佢會令有啲人會有個機會係致富啦，係嘛？好似 DeepSeek 嗰個 DeepSeek 嗰個嚇，即係梁先生佢都係出於湛江嘅啫嚇，咁即係所以又會 provide 一啲鼓勵嘅機會咯。但係你話對於整體成個經濟嗰個貢獻咧，我諗都唔係未來10年20年嘅事嚟嘅，係啊。咁呢個亦都係即係雞同雞蛋咧，因為如果我哋喺近未來呢幾年，我哋冇一個咁嘅環境俾好多科技人才喺香港啊，佢可能亦都會流失。咁所以我哋都要去諗一諗。譬如我最近去過杭州啦，我去做一個演講啊，同埋去阿里巴巴總部啊做一啲分享。咁佢哋而家全國咧都講，即係點解杭州得，我哋唔得啊？即係特別南京咧，因為唔係好遠喺江蘇啦。佢哋都兩個城市都好大競爭，都係一啲科研嘅基地。咁佢哋同啲朋友傾偈，佢話有幾樣嘢啦。第一就係真係嗰個創業精神，嗰個拼搏精神。咁佢哋話咧，杭州你隨街去食嘢、去買嘢咧，穿得爛身爛世嗰個可能就係夜晚通宵去拼搏做科研。可能嗰啲已經係即係你睇唔出去，可能已經係有一定嘅財富嘅，好後生仔嚟仲嘅添。咁第二咧就係話杭州佢哋話佢哋自己係一個好人民嘅，佢哋唔係淨係科技。我唔知大家有冇過杭州，我冇去過好多年啦。即係你去到都係一個好旅遊、好生態、好人民嘅，你覺得好舒服嘅地方嚟嘅。咁第三咧，佢哋好緊張。我問好多人都話係讚當地嘅政府，佢哋有一句説話就係無事不擾，有事幫忙。即係你冇嘢咧就唔會搞你嘅，唔會騷擾你。你要揾政府咧，政府一定係落嚟，係好有效率好快啲嘢幫到你。咁係嗰啲人講啊，唔係政府講嘅。我唔知啊，即係咁另一個印象就係杭州，雖然而家係有陸小龍最近有 DeepSeek 啦，好多呢啲。但係咧，我覺得咧，你同我哋當地人講親咧，佢哋好 humble 嘅，佢哋而家冇嘢嘅，即係自己嘅嘢嚟嘅。即係我哋就係咁嘅文化嘅。咁你點樣睇？即係最近你講到 DeepSeek，講到即係話科技嘅人才，咁佢哋仲有好多人入去杭州，好多人才流入去杭州。我哋點樣咧？其實香港都唔錯喎，即係香港讀 IT 嘅人都揾到工㗎。其實香港而家IT 都係 shortage 好大嘅。係啊。即係其實你而家即係譬如我哋見嗰啲 IT 嘅同事咧，都係天之驕子嚟嘅。即係佢第一嚟到見工嘅先問你，我係咪只返2日工嘅咋？我 work from home 3日嘅，如果唔係我唔嚟咁樣。咁證明好把炮啦，係咪？竟然第一個問題就係我係咪我有幾多日 work from home？咁即係所以香港 IT 又唔可以話香港 IT 個 job market 唔好啊，其實好好嘅嚇。咁但係你係咪要做到科研級嘅 IT？香港就暫時都唔係話即係好見效果啦。除咗 BioNTech，其實 BioNTech都 OK 嘅。如果你睇翻 BioNTech就 OK。咁而家希望遲啲就真係慢慢多啲啦。咁你見到內地都有啲係擺喺香港嘅嚇，即係譬如話寧德時代啊，佢哋個R&D 都擺啲喺香港咧。香港喺資訊度實際上係有啲優勢嘅嚇，即係佢今日嚟講好似上海開始話唔使翻牆啦，咁大家有咩開始啊？但係實際上做呢啲香港係仲有一個優勢嘅嚇。唔係，我諗我哋始終一個普通法國家啊，我哋嘅資訊流通啊，同埋 IP 啊好多方面，我諗做科研一定係有我哋嗰個優勢。咁Andrew 頭先你提到人才啦嚇，即係我諗呢幾年咧可能而家好啲啦。我哋有一批比較年輕嘅專業嘅人才係離開咗香港嘅。咁甚至有啲數字咧係睇到咧係離開香港咧係其實咧係差唔多係60%咧係亞洲人或者係華人嚟嘅，但係嚟香港咧
就亞洲人咧係佔咗或者係內地人啊，佔咗一個好高嘅比例，差唔多去到80%。同埋實際嚟咗香港嘅數字，比嚟香港數字咧係大1.7倍嘅。嗱，咁即係話咧，我哋一定要保留自己嘅人才啦，唔好流失更加多，甚至要吸翻香港人去咗外地啊，點樣去吸引翻嚟呢啲嘅人才？咁特別咧就係話我哋喺國際人才嗰邊咧係比較關心嘅，即係可能我哋真係冇咗一啲比較係其他先進國家或者係西方國家嘅人才咧，嗰度好明顯咧係一個嘅，即係我哋要留意要關心嘅。你點樣睇啊？我哋有高才通啊，好多嘅人才計劃，亦都有呢兩年好啲咧，外勞都幫咗香港唔少啦嚇。即係你從人才角度睇我諗嗰啲即係話走法律啦，又或者嚟咗唔留喺香港嗰啲，都係一啲技術上我諗短期都會即係我哋慢慢會追翻上嚟好多呢啲嘅配套嘅政策。你點樣睇嗰個人才？我哋即係留翻人，捉翻啲香港人，吸引翻嚟，同埋唔好淨係咁單一，係多啲翻國。佢話而家好多國際人才去咗新加坡，我唔知真定假。咁即係兩樣啦。如果你話國際人才，我諗係 Covid 嗰陣時，實際上好多金融嘅係去咗新加坡啦。咁你話去咗嘅，佢係咪要搬翻嚟咧？咁其實即係譬如話美國啲金融機構，佢又真係冇乜嘢需要佢要搬翻嚟啦，係咪？咁佢基本上都係而家即係我哋最大問題就係好多時候佢好多新嘅基金咧，佢都 Asia except China EM except China， 即係 emerging market except China 咧，成為一啲新嘅投資嘅 benchmark 啦嚇。咁變咗嗰啲佢又真係冇乜，即係佢投資就喺中國少咗嘅，佢要翻嚟嘅 incentive 就少咗啦嚇。咁但係新加坡亦都越嚟越貴嘅，亦都有啲人係翻嚟嘅。咁我又覺得即係基本上金融嘅人才咧係最唔使驚。當你呢個地方揾到大錢嘅時候，人就會嚟嘅啦。金融嘅人係最冇根嘅嚇，即係實際上佢係逐水草而居嘅人嚟嘅，金融嘅人。咁你公司調你去邊你就去邊啦。咁我都即係我都經歷過，去咗外邊都住咗4年啦嚇，即係我成個 career 我都喺外邊做咗4年。咁所以我覺得係最緊要香港自己做得好，揾到錢咧，佢係會翻嚟嘅。即係你有咁嘅需求，你而家你根本就係冇咁嘅需求，佢翻嚟又唔係話特別好工係咪？咁佢唔翻嚟咯。呢個我覺得係最需要就係搞蓬勃咗。如果你好似而咁全世界第三嘅或者第二嘅IPO centre 咁日日有 deal 嘅，咁佢咪翻嚟啦係咪？咁你冇 deal 嘅，佢翻嚟都冇用噶嘛。我又唔係好擔心呢啲同埋我自己都會諗到咧，其實香港係更加係要真係點樣打造成一個宜居宜業嘅一個城市。我哋唔係淨係金融，唔係淨係科技。頭先我講到杭州，其實一個係好想一個地方係人係中意喺度住嘅。譬如我哋文化嘅政策啦、藝術啦、生活嘅質素環境好多呢啲嘢咧，我諗都係一個時間咧，我哋可以即係去再諗一諗點樣香港係更加可以吸引到嚟咗之後咧，佢係唔捨得走嘅咁另外就係你頭先講我哋講人才啦，我諗資金都一樣啦，即係話佢留咗去呢度有商機揾到錢，係咪佢就會留翻嚟嘅？係啦。你睇而家譬如話，由於地緣政治咧，咁你都會見到好多人都會個 family office 咧，都會開2笪地方嘅啦。你一部分就喺新加坡、瑞士，一部分就擺喺香港啊。因為你地緣政治個風險係兩邊噶嘛，唔係單邊噶嘛。咁你唔知開邊噶嘛。咁所以咁多嘅不肯定因素咧，真係，所以香港個 family office 都開多咗㗎。都唔係咁差嘅，其實。好啦，我就想問埋呢一句咧，我就開始回答啲朋友嘅問題。頭先都提到啦，你一路都係喺財富金融投資嗰方面咧，係好多年好嘅經驗，同埋好多嘅智慧都係同我哋年青人咧都分享到。其實簡單啲嚟講，你點樣睇錢呢樣嘢？財富係咩嚟嘅對你？財富就係最重要就係我夠使咯，即係我每一個階段我都希望我夠使啦，即係唔好緊絕啦，即係我 generate 嘅錢係我每一個階段，譬如話
都分人生好多階段嘅咁你到但係你唔需要好大使嘅。我係一個佛教徒，你知嘅咁我都唔大使嘅即係我都唔大使嘅咁夠使係最緊要。夠使即係夠唔夠使，每個人都係要自己覺得夠使啦。咁你當然如果你冇名牌嘅，咁你咪要揾多啲錢咯，係嘛？即係千祈唔好變咗周身債即係周身債就一定唔掂嘅即係你入不敷支就一定唔掂嘅咁你就唔會累積到財富啦咁同埋你既然想使錢，你要一個比較自己滿足嘅生活，咁你咪要努力工作咯，係嘛？你工作要認真啲咯咁你就要即係你成個 plan 就唔係淨係話我要生活得好，咁你生活得好嘅前提就係你要工作態度好累積到財富啊嘛咁香港人以前都係好拼搏噶啦，即係個人又好，好多人都係不斷加班即係盡量希望賺多啲錢希望第日退休有多啲保障咁企業咁你如果高層老總都係希望賺多啲、賺盡啲企業亦都一個法人咧，更加係冇一個所謂賺到夠嘅。咁從一個特別我同學嚟講，其實我哋係要財政獨立之外，要夠使之外，其實賺幾多錢先夠？呢個係每一個人都係唔同嘅喎嗱，即係你問我最重要，如果你問我咩叫夠咧，我生活即係可以食餐好飯我中意去旅行，我有去我又買夠保險我醫療自己 cover 到自己咁有間我自己接受到嘅屋即係唔會話無限花好多精力時間去追求財富嘅增長。嗱，即係咁講，好有錢咧，你有時即係好似我老闆咁講唔好講我自己咁。其實李兆基先生啦，佢喺佢2019嗰年去喺福布斯，佢就係首富啦嗰年就佢係首富咁佢都講咗，佢喺福布斯嗰個頒獎俾佢嗰日，佢都講咗啦。佢話我已經有錢到即係佢一世都使唔晒佢自己1% 嘅身家，佢公開講嘅呢個係咁但係咧。你都知佢有一段時間就叫東方股神啦，係嘛？即係佢都炒股票都有炒外匯咁樣。佢話都覺得有段時間都覺得自己好戇居，因為就算輸贏對佢都係冇乜關係嘅。咁點解佢要繼續做落去咧？佢就要開始有個目標，佢就要賺咗嘅錢落嚟做先知咁有一個目標，都捐咗層樓俾你都喺呢度都證明咗嘅，咁即係佢要你做人，你唔係冇，所以咧你賺錢嗰個最終就係你個目標係咯，咁即係好多漫無目標嘅賺錢，瘋狂賺錢又唔計道德嘅瘋狂賺錢，更加係病態嚟嘅，病態咁同埋真係好多有心人都係對社會好關心公益慈善嗰度都做好多嘅工作，好多貢獻。其實嗰個都係為佢自己創造活力㗎。如果冇呢目標，佢又漫無目標，佢未必做得咁好㗎。係冇錯，係咁同埋我諗嗰個創業家嘅精神咧，亦都真係而家嚟講好多時都關心我哋啲年青人，好多時話躺平咁所以即係你點樣睇呢？或者係 snatch 咁樣？其實躺平係你覺得即係你對自己冇信心，你去揾一個藉口嚟㗎啦。咁即係最緊要欣賞自己咯。即係你躺平之前，你揾啲嘢欣賞自己，覺得自己有前途先得㗎。如果你覺得自己冇前途，就真係會冇前途。其實我都好簡單，你問我即係我點解我爭啲應該嗱，你知我讀乜㗎嘛？我應該係同你一樣係教書嘅，但係我就好簡單嘅啫。我有一年個暑假去咗某間投行做，我即係發覺哇我即係當時出糧俾我嗰個人，佢人工咁高嘅，因為佢叫我幫佢入車，咁我就選擇咗做金融啦。我真係都係為錢嘅啫，我又唔抗拒你頭先一個好問題咧，咁我成日覺得金融服務係重要嘅，但係金融業咧就係另一樣嘢嚟嘅。我成日都諗緊點解投行嗰啲人賺錢咁快，甚至佢幫人做投資，佢賺嘅錢仲多過嗰啲大企業嗰啲 CEO 嘅人工。咁其實係咪真係有啲嘢係同我哋一般嘅理解係有少少唔同？
甚至有啲畸形嘅現象出現咗咧，係令到個中產會萎縮咗，即係好多人個勞力係唔夠係揾快錢。其實中間出現咗啲乜嘢嘅問題咧？我聽人講話，而家啲早期咧嚇，即係嗰啲投資銀行咧，佢哋當然啦，有啲起有跌啦，但係佢可以賺嘅錢係多嗰個即係 Fortune 500嘅 CEO 揾嘅錢。佢係應該係幫佢哋去揾錢嘅嘛。咁我就肯定唔係嗰啲人嚟啦，即係我只係銀行一個交易員嚟嘅啫嚇。咁我可能阿袁生應該答得好過我好多嘅。咁我覺得即係又唔可以咁講嘅啦。即係如果一個好大嘅朗嚟睇咧，好宏觀嚟講咧，其實美國就係出現呢個問題啦。美國因為佢金融咧就空洞化咗佢嘅製造業，佢將所有嘢都金融化啊，樓又變咗 securitization 啊，又證券化咗啊，所有嘅嘢都變成一個金融嘅 commodity， 咁就導致佢今日點解佢要再工業化啦？咁因為你冇做晒，即係虛擬嘅多，實質嘅實體嘅少。咁所以內地亦都會提倡話，金融唔係一個行業嚟嘅，係應該服務於實業嘅嚇。咁呢個就係你講得好啱啊。咁但係個問題係，咁佢真係金融化咧係製造咗好多道德上嘅問題啦。嗱，等於08年嗰個爆破啊，雷曼全球金融風暴咁啊道德上嘅問題。咁但係實際上佢又真係一個揾快錢最好嘅場地咯。咁你呢個人性又好難解決。係，我諗好多事情都係有一個好嘅平衡點啦。即係唔好話走咗去一邊嘅極端。嗱好啦，或者我哋而家每次會，所以隔幾年就會出現呢個金融危機。咁爆破咗之後咧，又會重新，又會道德高翻啲啊，又監管好啲啊，好翻啲咯。咁跟住又到下一個波咯。但係問題嗰個 lesson 有時都幾昂貴啊！即係我哋如果學唔到好嘅教訓咧，又可能重翻去我哋08年啊，或者係之前嗰啲一啲嘅即係失誤嘅。嗱好啦，我哋有啲問題咧，之前已經嚟咗嘅，或者我先回應咗幾個問題先。咁嗱呢個咧，我唔知Andrew 有冇試過啦。佢係兩位都問到 DeepSeek 有關嘅問題。佢話 DeepSeek 而家橫空出世，或者類似嘅 AI 嘅產品，其實對科技股嘅成長性有冇啲乜嘢嘅關係嘅咧？即係會唔會有利於而家特別香港股嘅科技股？有冇咩睇到一啲玄機喺度？所以頭先都講過啦，即係 DeepSeek 嘅出現同埋華為嘅突破咧，華為手機係做到7納米嘅突破咧，就令到即係中港嘅科技股咧係有一個重估值嘅玄機啦。因為即係而家其實最重要就係話你個小院高牆已經行唔到我啦。即係你當初係好擔心咧，就係你基本上佢刪咗個 chips 咧，喺美國刪咗，你個 H100都唔行得嘅。咁而家既然算力咧，即係算術可以解決一部分 supercomputer 嘅問題咧，咁就令到好多嘅科技股咧係可以有個重估嘅價值喺度咯。嗱呢個佢係問你㗎，你有冇用過 DeepSeek 去做股市投資嘅預測，同埋佢個預測你覺得係咪都係靠譜嘅？我有睇過，但係咧我又覺得即係佢呢啲係好太過 logical 嘅推論啦。即係你要用嗱，即係你因為你 uncertain 而家咁多 uncertainty 咧，佢用即係你所有呢啲 AI 都係 retro question 嘅，咁你都係 based on 以前嘅 experience， 即係以前嘅經驗咧，所以佢推論一啲嘢咧就我就唔會採用嘅嚇。即係我揀咗一啲嘢，因為始終我哋人咧係會有啲前瞻性嘅。其實佢睇翻以前，佢好多嘢睇翻以前啲嘢啦。即係舉例，我問咗佢一兩個，即係香港地產嘅問題啦。咁我都覺得佢俾我佢同我睇法有差異啦。係咁我自己都有時都用咧，都第一理解到佢嗰個 database 都好多係 historical， 好多嘢都唔夠 update 啊。第二咧，好多 factual 嘅都搞錯㗎，咁所以你當係一個 Google search 幫你快啲去揾嘢啊，但係即係做個 summary，差唔多個好底嘅底稿嚟嘅啦。咁
都係一個即係參考啊。咁呢個都係同學係即係想問嘅。咁另外咧就亦都同學問咧，嗱呢個都係問你㗎，今日你冇得走啊。就話你點樣揾到第一桶金，同埋咧最大嘅困難挑戰，你喺你嘅投資道路上邊係啲乜嘢嚟嘅啊？咁同埋咧，你點樣去制定你自己適合嘅投資方案？嗱，佢問你即係有冇嗨過嘢嘅？哦，咁梗係有啦，即係冇可能啦，成世人冇嗨過嘢係嘛？即係嗱，即係基本上咧，我就由於我嘅工作咧，我自己其實係唔係好多投資嘅人啊，因為即係我老闆及住我㗎，譬如我又管個恒生指數，基本上我係過去幾十年咧都唔係好買得股票嘅，即係我做嘅工作係令我係自己唔係。好多嘢都唔買得嘅，實際上啊，即係好多公司嘅債券又唔買得，股票又唔買得，咁我都係買啲好 passive 嘅嘢嘅。其實好慘㗎，即係嗱，三月到公布業績，你都知，公布業績又唔買得，又唔買得，咁成日都係錯過好多機會嘅。咁但係我即係第一桶金咪我好努力咁工作，咁我嗰年即係個成績相當好咁老闆又好好。咁我自己爭取到一個幾可觀嘅花紅，咁就可以話一個第一桶金就係即係我自己努力工作，咁我又肯進取啲咁同老闆講，我 expect 我期望嘅花紅，咁佢老闆又好公道咁俾咗我咯，咁係我第一桶金咯。嗱，咁其實頭先我睇到個問題紙上面咧，好多咧，其實咧就我哋喺Andrew 頭先分享啦，同埋我哋嘅對答咧，其實已經 cover 咗，咁我就冇重複到嗰啲嘅即係問題嘅，或者我俾現場朋友咧都我哋多啲互動啊，你可以舉手撳咪俾你有冇啲現場聽到嘅一啲問題想好嘛？咁你撳掣咧，我示意咧，你可以先講介紹自己好嘛？然後咧簡短啲提你嘅問題請呢位朋友。對住個咪大聲啲。第一條問題 OK 嘅，咁第二條問題咧你就講多次第一條問題第一條問題係第一條問題就係話我想問投資嘅能力係咪一定要用錢嚟練習？咁第二條問題咧，我就係想問，因為如果啱啱畢業，工作經驗有限，所以收入都有限嘅情況之下，係咪大部分嘅錢攞嚟投資自己去增值會比較合理？係，多謝。係呢個問題好好啊！頭先Andrew 都提過啦馮生，即係你年青人出嚟咧，都係不斷要增值自己投資自己咁Andrew 即係好多學校咧，其實都有虛擬投資嘅，即係你自己係冇錢，你都可以話我今日買呢，當我自己買咗嗰幾隻股票㗎，或者我今日都可以買2手歐羅睇點㗎咁但係就你個性啦，你今日做嘅嘢係咪你當你真係有錢嘅時候，你個判斷都係一模一樣咧？即係你紙上輸咗錢，你係咪驚咧？你真係輸真錢嘅時，你係咪驚咧？咁呢個就係你性格同埋你喺你自己對呢個紙上談兵嘅時候嗰個認真，就係你自己個人嘅問題嚟嘅嚇。咁所以你話係咪其實考驗到你能力嘅？你可以今日即係揀10樣嘢買，睇下一個禮拜後你贏定輸，咁你咪知道自己起碼係考到自己嘅眼光，但係就考唔到自己嘅定力嘅即係你個性格同埋你嘅定力咧，係喺紙上談兵咧，係考驗到嘅，就可以考驗到你嘅分析能力同埋你嘅眼光咯咁當然第二個問題就話喺你唔係即係你唔係好多錢嘅時候，你投資就算譬如你得10蚊，你贏100%都係得20蚊啫嘛。咁我嘅經驗，我就寧願投資喺自己身上，學多啲嘢，揾份好工先咯即係其實你嘅累積，
我嘅經驗或者我諗大部分我同人傾咧，其實你20歲到即係你畢咗業頭10年到咧，就係你累積自己嘅職業 career development 最重要嘅時間嚟嘅嚇，即係你嗰10年咧，希望喺10年內你升到起碼中層咁樣，所以你應該係投資喺自己身上嘅。譬如你做咗嗰份工，你而家係第一個 degree，咁你譬如話哦，你嚟咗恒生做 compliance，咁可能你會寧願再讀多個 LLB， 讀多個 degree 就令到你喺呢份工度有晉升嘅機會，好過拎嗰少少錢，即係你得10蚊，你贏1倍都係得20蚊啫嘛。咁所以但係到你30幾到40零歲嗰個階段咧，就係你最重要賺錢嘅時間啦。如果你到40零歲中間sorry，我唔係講某一個人，如果你到個時間都冇一少少 wealth 咧，就你到40零歲，你都冇一啲有足夠有啲錢去做理財咧，你後來嗰個金錢上你都係會比較坎坷嘅嚇。咁所以即係20幾到30零你就搏命。如果你唔係老闆，你就盡量 develop 隻 career mind 啲，投資喺自己 career 度。但係到30零到40歲，你就真係要好 serious 睇下自己係咪有第一桶金啦嚇。我都好同意Andrew 頭先講啦。我諗點樣係令到自己喺財務上可以多啲獨立性多啲自主性，咁都係要有計劃同埋要去努力同埋係同自己想達到嗰個目的咧係有啲嘅關係咁所以亦都同你嗰個自己嘅價值觀點樣睇錢同埋你嗰個生活嘅方式都係有關係嘅。但係年青人出到嚟嘅時候咧，我諗真係要做好自己嘅工作啦，不斷去提升自己啦。同埋頭先 Andrew 都提到咧，我自己都好認同嘅，就真係年青嘅時候咧，真係唔好怕蝕底，唔好去計較做多啲孭多啲，其實係學習多機會嚟嘅咁每一個情景就算個環境係咪真係你最中意嘅，其實都好多嘅機會學習咁呢啲都係自己去爭取翻嚟，去自己去增值嘅機會。好咁現在仲有冇朋友想提問？係請你介紹自己先可以。我係 Alan 好榮幸啱啱成為咗恒生大學基金會嘅其中一位成員係好多謝校長同埋馮生兩位嘅妙問面答咧，就確實好好嘅分享，有好多真知灼見，令我都學到好多嘢。頭先有一點馮生提到咧，就係喺即係未來中長期嚟計咧，黃金都係一個幾好嘅配置嚇。咁我自己係非常之認同，覺得佢都係一個比較穩健嘅投資工具。咁近日亦都有喺度講緊美國本土咧，就即係從世界各地喺歐洲或者新加坡運翻好多嘅黃金翻去。咁一般嘅報章就可能會講話可能係喺關稅實施之前將啲金搬翻去啦。咁今日遇到馮生呢位金融猛人，我又想請教下，其實佢背後有冇其他更深層嘅意義咧？或者佢再長期做落去，會對佢金價有咩影響？呢個好多都係大家猜測嚟嘅，即係我又唔係權威啦嚇。咁即係好多人都係講 tariff 啦，咁但係亦都好多人講咧，係因為其實而家當個黃金嘅需求係好大咧，咁因為你 COMEX 咧，即係美國證券交易所咧，嗰個期貨咧，其實都係全世界最大嘅一個期貨市場。咁而家其實好多人想 take physical delivery， 其實基本上好多人都係想攞翻金。咁喺 settlement 嗰日咧，就其實好多人要交金啦。咁 office 美國本應即係個金倉主要喺倫敦啦，咁所以咪變咗好多金係喺當 COMEX 要 settle 嘅時候，美國商品交易所要 settle 嘅時候，就好多金要回翻去。呢個可能係一個實質嘅需求嚟嚇，即係好多人都要喺嗰度physical delivery 要求 physical delivery。咁所以而美國本身喺美國儲存嘅金就唔係咁多，咁所以就要 ship 過去咯。我認為呢個可能係實質嘅需求。咁而好多人係咪喺 COMEX 攞咗之後再搬翻去自己國家就另計啦嚇。
好啊，咁啊，我又收到另一個問題啦，我諗都係我哋嘅同學嚟嘅嚇，亦都可能係一個內地嘅同學嚟嘅。咁佢就話：如果我哋真係畢咗業出嚟咧，當然係努力工作啊，不斷增值自己啊，唔好怕蝕底。咁佢話：如果真係我係真係開始要做一啲嘅投資，其實應該係留意多啲短期高回報嘅投資好啊，定係 focus 多啲喺 long term 嘅 investment return 好咧？係一個 young graduate 開始去做一啲嘅投資嘅時候，咁就真係睇下你自己本身係咪一個呢個又係你個性格主導㗎，係嘛？你係咪一個承受得風險？你中意風險與回報相等嘅咧？咁你就可能而你又真係好熟悉個市場咧，即係你又做足功課，你亦都係貼近市場咧，你就可以做啲較高風險較高回報嘅。當然你即係我哋嘅做。又對任何人都係講你有咩 risk appetite 先啦嚇，即係你到底你能夠承受幾多風險先？咁所以亦都係講時機咯嚇，即係你唔係話你譬如話你啱啱好多錢，但係嗰陣時係一個好高息，譬如話呢個時代，咁你可能擺銀行都有4厘幾嘅 risk。當你即係真正一個投資，如果你 risk-free money 即係冇風險嘅，都有一個高於通脹嘅時候，未必你就要追逐咁高風險嘅。咁當然0厘嘅時候你就踩到行啦。如果你係即係好似我哋啲咁，即係即係嗰個有少少又貪錢啊，又習慣咗，即係都係投機主義較重嘅人咧咁你就可能會 high 即係踩行啲，做啲比較 aggressive 嘅即係嗱性格最重要，同埋你做足功課係有 research 同埋時機最重要你而家咁高息或者經濟唔好嘅時候，你仲衝入去咁，梗係唔好啦。咁同嗰個人嗰個嘅年齡階段有冇一啲嘅關係？即係嗰個 risk profile 應該係，譬如佢哋啱啱畢業，年青，譬如做咗幾年嘢，係咪應該進取啲啊？定係當然好多嘅價值觀啊、個人嘅嘢啦，但係個年齡階段都係有啲嘅關係。年齡有關係嘅，咁如果你話你即係你即係到一段時間你又未夠錢買樓，咁但係你又有夠錢，你又想將來要買樓，咁你咪可能你要進取啲咯咁啊要留意個風險而嗰個你亦都因素咯衡量到風險嘅平衡啦即係都睇翻你整體你當時乜嘢，即係其他嘅客觀環境先定到個目標嘅。好嗱，我哋仲有啲時間嘅，咁有冇其他朋友係想提問多得歐？我係Alex O，係退休人士，咁以前都係做金融嘅。我有一個問題想請教 Angel，喺你嘅 PowerPoint 第2章咧，你有講到虛擬貨幣目前係適合投機。好啦，咁就係呢一個 comment，我想再大家討論下。咁如果話虛擬貨幣而家係適合短期嘅投機，Donald Trump 已經做咗啦。佢一上場即係上場之前，佢已經做晒，佢部署咗自己個名又出虛擬貨幣，老婆名佢又出埋。好啦，咁個 concern 係咩嘢咧？而家全世界都知道美國國債欠到通身都係債。就快連息都俾唔到啦。好啦，咁如果第3個步驟，佢可以擰轉頭同聯儲局講：喂，我做完啦，輪到你啦。咁聯儲局又走去發行虛擬貨幣咯。發國債咧就要還嘅，發虛擬貨幣冇人話佢要還嘅喎。咁跟住咧就可以大家聯手同埋美國嗰啲投行。劫高個虛擬貨幣係聯儲嘅虛擬貨幣，劫高咗之後，好啦，而家就用劫高咗嘅聯儲嘅虛擬貨幣去還翻嗰啲美債，咁啊冇事咯，咪世界太平咯。你點睇咧？我其實唔係好花時間去研究虛擬貨幣嘅，因為我覺得虛擬貨幣咧，我又唔敢買得好多，或者我都唔即係我哋公司，即係我都唔會 recommend 其他人買好多，因為你基本上如果你買得好少，你又嘥時間去跟。
你買得多你啊自己好驚嚇，咁啊變咗，同埋我都唔係覺得好 realistic 係會，即係你講嗰個聯儲局啊，或者甚至話阿 Trump 話會將 Bitcoin 作為reserve currency 咧，我都覺得唔係好實際上唔係好可行，因為其實虛擬貨幣而家嗰個流動性係好低啊！我見有啲真係玩嘅朋友玩虛擬貨幣咧，佢一個 Bitcoin 都要係將1/4個切開，先擺入去個 exchange 度賣1/4個嘅，因為大家都唔信大家嘅啊！咁你嗰啲即係大家嗰個流動性係好低嘅。當你話好似聯儲局呢啲咁發，佢咁多債，佢起碼要發1萬億咁樣，1萬億根本個市唔會有人買1萬億嘅，你亦都賣唔到嘅，即係佢個流動性係好低嘅。你買10個20個都，其實你而家買10個20個，你都要分好多段，切開好多個買嘅。其實嗰個流動性係唔足以成為一個主流嘅流動貨幣嘅，所以我又唔覺得呢個會成事實嘅嚇。因為你話即係匪夷所思，如果有1萬億嘅叫做 Fed Coin 好，或者係咪？咁邊個同你買先？買咗嗰個佢點出貨先？啊，即係佢個流動性好低嘅，其實啊，因為你亦都冇一個commonplace 去交易嘅。你而家好多人都係喺啲 exchange 度都係逐個咁買嘅。咁同埋我唔知啊，我呢個 IT 嘅知識嘅水平好低校長，我咧成日覺得，譬如就算當你搞到咁多錢嘅時候咧，你又今日你都未知山本聰係咩人，全世界好多人都應該用緊 super computer 去試下 break 呢個 blockchain 嘅 formula 嘅。當有人係計到 break 到一個呢個今日無敵嘅 formula 嘅時候咧，佢就偷晒你所有嘅 Bitcoin 都得嘅嚇。咁所以你係咪夠膽擠咁多錢落去都好難講嘅。即係所以我唔覺得虛擬貨幣會成為一個真係具一個十足流動性嘅主流貨幣咯。嘉士係咪有回應 Thank you。 ？OK， 好啊。嗱，咁啊，對於虛擬貨幣咧，都係一個好多人關心啦嚇。咁啊，有時起有時跌嗰個熱潮，咁啊，亦都出過事啊。係頭先提到啦，嗰個本身個監管啊，即係個流通性啊，都係大家可能都係一啲學習啦。咁但係咧，我都係留意到咧，就係因為我哋早期講虛擬嘅資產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講緊係即係 Web 3.0同埋 blockchain 啊。其實我亦都覺得咧，即係話咧係亦都唔好聽到就驚，因為我覺得嗰個 Web 3.0嚟到嘅時候咧特別而家好多 blockchain 嘅科技嚟到咧，其實好多嘢係改變緊我哋嘅工作啊，我哋嘅流程啊，好多嘅嘢嘅啊。咁我諗亦都係真係揾一個好嘅平衡點。亦都喺嗰個監管嗰度啊，好多嘅即係知識嗰度咧，我覺得仲係一段時間去 pick up。OK 咁就有冇其他朋友有其他問題？嗱，如果冇咧，就有冇？我哋仲可以有1-2分鐘時間。好，嗱，如果係冇咧，我陣間可能我哋完咗之後咧，仲可以同 Andrew 傾下偈交流下嘅。咁喺度咧，今日咧真係好多謝吳亞中生咧，今日抽時間入到沙田咁遠嚟到我呢度同我哋嘅朋友分享咁希望你哋多啲嚟同我哋啲同學去一啲嘅交流，好嘛？